大家好，呢度係卡卡啊！喂，成個禮拜冇出片啊，冇辦法，因為咧今個禮拜真係認真冇乜嘢打。咁啊，真紅蓮啦，相信大家都打咗呢個超上級啦，但係因為真係真係冇乜心情打啊，真係，唉，都反正都攞唔齊21歲噶啦，咁啊，唉，打都費事，連15,000我都唔係好想攞。睇下聽日會唔會有啲興趣，唉，衝上1萬分啦！咁啊，另外今個星期叫做休養生息下啦，咁樣。咁啊，一方面啦，亦都係打下錢啦，係啊，打到星期四啦，咁跟住即係5、6日咧打呢一個嘅 EXP 嘅。咁 EXP 關咧，咁啊真係幾好用嘅，即係打一鑊咧就已經差唔多都升到2呢咁滯嘅。如果你上到去上面，即係比較高啲嘅等級嘅時候，50呢嗰陣都可以一場升2呢，好正。再打埋打下約日啦咁樣。咁啊，今日咧嗰個嘅重點咧有2樣嘢，咁啊都係睇人嗨最開心啦，要合盾啦咁樣。咁shit 撳錯掣。咁另外一樣咧都要講下咧，喂，下個星期啊有活動啊，好緊張啊！呢個就係，咦，聽到機添。原來撳錯掣，喂，原來下個星期嘅活動咧就係呢一個嘅萬眾期待嘅一個大波斯啊，莉莉絲獸，咁啊深淵嘅壓制啦。佢下個星期咧就會係一個降臨 rush 咁樣嘅狀況嚟到打嘅，咁啊佢應該係即係有上級同超上2個難度啦，而每一層咧佢寫住各 wave， 每一層咧都會有一隻深淵系嘅究極體出現嘅，而打低呢究極體咧就可以攞1嚿嘅斷片，咁然後攞呢啲斷片咧儲夠差唔多就可以去交換所換翻一啲真正究極體嘅碎片翻嚟嘅。咁而另外咧，喺第3個 wave， 即係最後 boss wave 啊，係會隨機抽樣咁出一隻究極體嘅。咁而打低嗰隻隨機出現嘅究極體咧，亦都可以直接攞到嗰隻究極體嘅碎片嘅。哇！咁啊，即係好鬼麻煩啊，講到。咁同埋咧，喺下個星期咧，救 V 啦，同埋呢一個嘅8腳馬獸咧，都係會有即係攻擊力5倍。咁完全體咧，即係呢度4隻啦，應該好少人用，攻擊力就有3倍嘅。咁啊，包括天女獸啦、超級星獸啦，呢個哇 Charcoal Mon 我唔記得咗咩嚟嘅，但係總之4隻光芒系啦，都唔係好多，都唔係好難揾嘅啫。總之呢4隻啦。咁啊，會睇下 Angel Mon 天使，唔知啊，唔係上面呢隻第一隻天女嚟嘅，下邊個神聖天使嚟嘅，係啦。總之4隻光芒系嘅完全體啊，即係攻擊3倍，救 V 同埋8腳馬攻擊力5倍，總之係咁啦。咁啊，即係話咧喺嚟緊呢個活動咧，大家又可以繼續打魔王獸同埋小丑王嘅碎片啦。而因為咧隨機出現 boss， 即係喺最後大佬關係隨機出現嘅緣故咧，咁睇嚟咧打莉莉絲獸咧，佢仲要機率喎，出完之後咧唔係喎，必定入手喎，佢喺度寫住咁都好啲，咁但係都要抽啦，總之就3抽1咁樣啦，所以都幾難，可能會有啲難打，會瘋狂打，因為小丑王同魔王即係呢個究極魔獸咧，都係需要打翻一定嘅碎片翻嚟嘅。咁好啦，咁既然咧下個星期有呢個活動大波斯，咁梗係唔好放過啦，係時候要整呢一個嘅正啊！呢一隻
半魔功，火單體魔法大，出馬魔盾啊不得了啊真係，應該得呢隻魔盾嚟喎好似係嘛？係唔好理啊，合咗先，準備啦！得啊，一定要得啊！唔得我跳樓㗎！一定得，一定得，一定得，一定得！好緊張，好緊張！一定得！啊！跳樓啊！呢條係我最後一條片。啊！好啦，我返嚟啦。係。我真係唔知可以講咩好。會唔會因為大波斯嘅緣故，一嘢興起走去拆咗隻？喂，都好啊！拆咗隻墮天召獸去變大波斯都好啊！有冇搞錯啊？真係墮天召獸好似又係咁，合個攻擊盾又合唔到。你呢三個都冇，唉真係好嬲啊！係呢隻 game 已經唔中意我啦。好嬲啊！好嬲啊！算，我再儲過另外一隻大波斯添。唉，好啦，今集嚟到呢一度，我都係去打遊戲王先啦，下次再見。